大家晚上好啦！依家我響BTS 車上，而家我係翻去新山站，5:50嘅車，到咗新山應該係成夜晚3個小時啦，所以初體驗啦。其實好簡單又好方便㗎，仲係你下載咗嗰個 KTMB 嘅 app，你自己快啲去訂位咯，一張飛就差唔多係71蚊馬幣紙咯，做有時要睇咩日子㗎，有時因為好多人都係 KL 嚟回新加坡佢哋過到新山又可以買飛啦嘛，周末翻去自己嘅屋或者乜係咪？所以話好方便又簡單。有時我哋呢啲冇咩叻搞啲咩嘢嘅話，即係好似嗰啲 AI 咩鬼事都好啦，起碼而家就係可以學下啲嘢，所以學曉咗覺得係好簡單㗎咋嗰啲嘢係咪？所以咧呢次喺 KL 嘅 trip 咧就好鬼方便，又日日都係可以日日都上 KL 其實咧，我覺得我哋嘅新政府咧，真係改變咗好多嘢，比我哋更加進步啦，同埋我哋嘅生活上又改善咗好多。而家你睇嗰啲馬子尾已經係上升到好大啦，而家都以前係3.2，而家都已經係3.0幾啦。所以話咧穩定嘅話，希望下一屆嘅嗰個普選，我都仍然都係選擇安華政府，即係無論邊個係做政府都好，但係咧佢哋都係要為人民嗰啲福祉嗰啲所謂嘅生活上嘅嗰啲幫助嗰啲有時嗰啲需要政府嘅津貼嗰啲低收入人士係咪？我哋呢度都係有聰明嘅政府咧，人民咧都可以行好啲嘅。所以咧，當然都係要靠自己努力啦。無論你咩歲數都好，都係肯努力嘅話，即係唔會磨親你自己㗎啦，係咪？所以希望就係本身我哋呢啲歲數嘅身體能夠健健康康啦，馬來西亞越嚟越好啦。